你好，今日想講下啲姐姐嚟香港，僱主有咩需要準備好呢？嗱，其實每一次姐姐到港呢，我哋都會發一個小冊子，勞工處要求發俾僱主嘅小冊子，裡面都已經講解晒所有嘅勞工法例㗎啦。咁另外仲會俾翻嗰一年嘅年假啦，嗰個資料啦，咁邊月邊一日係法定假期，咁有啲僱主都申請工人係唔知嘅，咁我哋都會發俾僱主啦。即係咧入屋之前，僱主需要啲提供啲乜嘢咧？咁床單啊、枕頭、被鋪呢啲咧要準備俾姐姐嘅。咁你話牙膏牙刷嗰啲咧就唔使噶啦，姐姐會係自己有噶。咁或者八達通啦，你哋屋苑可能需要八達通出入啊，或者你有時叫姐姐要去買嘢嘅時候，姐姐要用到係幫屋企做嘢啊，要出去啊搭車啊，就用屋企嗰張八達通咯。咁喺食飯嗰度呢，係嗱，姐姐菲律賓姐姐呢，一日係食三餐啦，包三餐，我哋包早餐、午餐、晚餐。咁早餐呢，菲律賓人係好中意飲咖啡嘅，咁多數都係咖啡啊、麵包做早餐啦。咁晏晝啊、夜晚都係食米飯嘅，佢哋唔習慣食麵啊、食粥啊呢啲就唔啱菲律賓人嘅，佢哋係食飯嘅嚇，咁所以啲僱主要知道啦。咁另外啲財物啦，我講緊通常咧都會推介啲僱主咧去淘寶買一個密碼箱嘅，咁每一次習慣性返到屋企就將個銀包擺入個箱入邊，用個密碼鎖住，就係最好噶啦。咁習慣性喺嗰度攞翻出街，係啊，就唔想話會有啲嘢唔見咗啊，好似唔見咗錢啊咁樣，嗰啲要小心咯。咁如果你話自己有嗰啲貴重財物咧，就一定要鎖好啦。多謝大家一齊分享。